與你雪梨出海睇鯨魚。有啊，出去睇鯨魚呢，坐船啊幾粒鐘，睇得就幾分鐘。仲要呢，大家呢，如果真係諗住出去睇嘅話呢，唔係幾坐得船嘅朋友呢，就最好唔好去啦。因為呢，如果你除非食定大量呢個雲浪丸啦、紫雲紫藕丸必備必食之外呢，如果你真係唔係好抵得嘅話呢，就真係唔好去啦。啲人呢係嘔到七彩嘅，而且呢，喺我哋去睇鯨魚嘅期間呢，雖然呢大家呢就可能好遠好遠先見到條鯨魚無端端飛咗上嚟，跟住轉個身，跟住華麗嘅轉身咁跌翻落水啦。咁但係呢，我哋喺個船上面呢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哋係好似過山車，大家坐得多啦。我哋呢個簡直係過浪船啊！喺嗰啲浪上面呢會遊走呢，跟住嗰隻船呢同過山車呢係冇分別嘅，只不過我哋冇咗條路軌，然後呢，嗰隻船係隨時呢係左搖右擺啦，反到呢，好多人呢頂唔順喺隻船度呢都嘔到死啊！就算呢，我哋喺船上面唔嘔啦，咁但係呢，你喺度行呢都好難平衡到自己啊！所以呢，大家其實真係要玩呢個節目嘅話呢，真係要諗清楚，大家係咪真係容易唔暈浪先好去咯？如果唔係呢，就你盞自己辛苦之餘，仲未必會睇到鯨魚嘅。咁或者可能睇翻紀錄片啦，或者睇下我呢條片啦。咁大家落足眼力啦。其實我已經係將我全程喺度錄影嘅片段呢，精華咗呢，得翻幾分鐘呢，係影到鯨魚嗰啲片嗰啲部分呢，係錄咗喺度俾大家睇嘅。其餘嗰啲冇嗰啲呢，其實已經 cut 走晒。咁但係呢，大家見到呢，我唔係真係手震，係隻船呢太搖太震，而令到我呢真係好似好手震咁樣，變咗呢。因為我諗大家都冇機會聽到呢個原聲啦，因為如果原聲呢係不停係好大嘅風聲同埋啲浪聲。咁片尾嘅時候呢，大家會見到呢，我會影住側邊有啲船呢，就係想俾大家睇翻呢，其實個浪係有幾勁咯。我哋自己因為我喺個船上面啦，即係我要盡量自己平衡自己啦，咁所以咧都未必你會睇到我好感覺到個震嘅。但係如果你睇到側邊嗰啲船咧喺個浪上面咁樣去行駛嘅話咧，你就應該會感覺到咧，其實嗰啲船都好似喺度玩緊呢個乘風破浪咁樣咯。咁陣間咧有隻雙體船啦，喺我側邊會駛過嘅時候呢，大家會更加見到佢呢係真係好似過山車咁，不過就喺啲浪上面喺度漂流咁樣駛過。大家可以望下呢隻雙體船，其實都應該大隻過我哋添㗎，但係佢都好拋，你睇下好似好中得好犀利咁樣，好似遇到好大風浪，其實真係好大風浪咯。我想講啲浪全部都係白頭浪嚟嘅，我哋喺上邊呢，真係好誇張。我喺上面呢，熬咗差唔多3個鐘啦。我呢嗰晚翻屋企呢，係要去捽呢個藥膏嘅，我條腰係散晒，真係好痛，連夜晚瞓覺轉身都好痛咯。下次呢，真係再有呢啲咁嘅團呢，我諗應該我都唔會去啊。睇紀錄片應該得㗎啦，又近又清楚，又放大咗，又唔使自己。你睇下，我手即係嗰隻船戳到我呢，連海有時都影唔到，就淨係影咗上個天度咯。啊，同埋嗰日呢個天公都算做美啊！我哋呢係前一日落雨啦，跟住呢我哋出海嘅時候陰天啦，跟住出到去睇鯨魚嘅時候就開始有啲晴天啦，到我哋回航嘅時候呢，就輪到我哋睇鯨魚嗰個位置呢，就落雨，跟住翻到去雪梨市中心呢，就去翻好天啦。好啦，多謝大家收睇遠利理財嘅今日分享。